就係為咗你個羊肚鴨嚟㗎。呢幾日過咗嚟信義，信義有啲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。依家我去試過信義呢邊特色嘅羊肚鴨，睇落成條路停滿車喎，好似都係食呢個羊肚鴨嘅。停車停到人都冇位行，四大一細。一樓滿晒人啦，喺二樓有冇位？我睇唔出喎，間嘢咁多人嗬，忙到服務員係連台都冇得執啊！依家等得耐唔耐啊？等幾耐？羊肚鴨點啊？咁多個人。半隻咯。哦好，整半隻。仲有啲咩特色啊？除咗桂花腸，羊豆餅啊。好似齋咗啲喎。三爆大腸。蒸魚啊，嗰個咩魚啊，好靚。再蒸個鯇魚。上我第一個餸幾靚啊！三爆大腸。呢個桂花腸啊。羊豆餅係乜魚？就係為咗你個羊肚鴨嚟㗎。嚟信義話都要試下呢個羊肚鴨。呢個係咪就係嗰個羊肚咧？鴨肉睇落幾靚喎。食唔出羊肚味，少少酸味同辣味。酸酸味味咁幾好食。試下呢個三爆大腸啊！呢個炒得香啊！呢個三爆大腸可以，真係炒得好鬼香。大腸生炒啊，所以好好嚼。齋呢個大腸可以一碗飯。咩係桂花腸啊？係咪有桂花嘅咧？感覺佢裡面好多餡。俾好多芝麻嘅喎。呢個係燜魚骨，我都唔知咩叫魚骨，睇落去就似魚腐啊。好香魚味。嗱，再試下呢個釀豆腐嚇，俾咗好多嘅韭菜。韭菜味好香，裡面係仲有少少嗰啲肉碎，呢個有啲似嗰個韭菜盒子。又香又滑。呢個蒸鯇魚腸啊，呢個就見到隔離台食啊，比較靚所以點咗個。試下呢條蒸鯇魚嚇，呢啲係咪嗰啲生坑鯇啊？咁多個餸，反而最尾點嘅呢條鯇魚比較驚豔，好嫩啊啲肉。當地人點嗰啲就咁薑葱豉油蒸啫嘛。試咗下呢度特色嘅羊肚鴨，除咗呢個羊肚鴨，其實點嘅呢幾樣餸我哋都覺得幾好食下。最尾消費266。信義有啲咩嚟到咧好玩嘅好食嘅？評論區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我手。